攪勻佢，等於出邊做咗一個埋線嘅精華，高濃度埋線精華，每一個就係一個村民啦。咁每一個就係一個村民啦，咁就用晒佢。唔需要清洗噶啦，用晒佢。咁佢個方式咧就係按佢，因為佢就係幫你做緊埋線啦。好，唔好蝕，唔好嘥。咁成個可以做晒成塊面噶，一個就可以做晒成塊面噶啦。好，吸收咗佢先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呢個好得意噶，呢個係 after 過一個鐘頭嘅時候。過一個鐘頭啊，等一個鐘頭嘅時候，你會發令紋呢啲位即刻減少。等一個鐘，呢個咧反而唔係即時有效果嘅，佢需要等你嘅我啲埋線啊，我啲溶咗喺你嘅皮膚裏邊啊，一個鐘頭後，你嘅面部輪廓會即刻提升，馬上即刻提升啊，馬上即刻提升。好。嗱，呢度就等於8次啊，8次嘅埋線啊，做咗8次埋線啊，跟住靚女老細，我靠你啦！而家我哋係 I1，關鍵就係咩話 ？I1，關鍵就係 I1一套啊，一套有8唔係我哋點賣法 ？I1係點賣法 ？I1咪就係橙色嗰盒套裝咯，一個數一支高濃度骨膠原，唔係啊！你個套裝咧，你有個套裝，我哋應該上套裝啊嘛。你而家係唔想 I1字，咁我哋陣間可以分開買啊嘛。如果唔係啲粉絲咪話啱啱個同一個問題咯。我頭先俾張紙你嘅時候，咪就問你呢樣嘢咯。問我邊樣嘢？我就問你上套裝定係？係套裝先，因為我哋而家介紹緊套裝噶嘛，唔好買 I1字，唔好買 I1字，佢係套裝嚟噶。首先佢如果單買佢高濃度嗰個骨膠原，淨係需要200幾蚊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買套裝啦，好抵嘅，佢係等於做咗8次啊，跟住佢仲要唔知有咩組合㗎，因為我唔知你個組合係點啊。你講一講，不如你話俾。就係你而家頭先橙色嗰盒嘢同呢盒嘢加埋一齊咯，即係活膚安瓶一支，再加一套呢個8樽，就係8樽，就係8星期嘅療程。8星期啊，1星期淨係1次啫。1星期淨係需要做1次，咁就你會得到一支咧全高濃度骨膠原，關鍵就係V1係咪啊 ？V1 關鍵就係 V1 62蚊啫，圍到一次62蚊啫，圍到一次62蚊啫，係咪好抵啊？但係佢得一個缺點啫，冇量。嗱，佢得一個缺點啫，呢個解決唔到，冇量，因為打緊仗，佢冇量，佢淨係得一個缺點啫，就係冇量，完全冇量，唔立㗎，完全唔立㗎，唔需要過水，一個鐘頭後嘅時候就等於做咗1次埋線，平均一次香港係要過千蚊，唔知1600蚊定1700蚊做一次埋線，我哋62蚊。帶翻屋企，係啦，62蚊帶翻屋企啊，8次噶啦，呢個一個禮拜8星期療程嚟噶，起碼加3我同你講，買唔翻啊，個問題係買唔翻 V1 啊，係買唔翻呢個價錢啊。好，跟住如果單買支高濃度活性纖維骨膠原蛋白，海洋骨膠原蛋白，單買一支都218蚊。係啊，但係個關鍵字咧，你會唔會俾 I1 係咪啊？你有冇打出嚟冇？好嗱，如果中意，你話唔係 Kelly 想要買多2支安瓶喎，我知安瓶好用啊嘛，大佬去到咁高濃度骨膠原喎。嗱，我講一次個骨膠原個原理啊，佢呢一個咧係用咗咧愛嚟幫你咧拉緊已經撕裂咗啊！呢一個啊，安瓶係拉緊你已經撕裂咗嘅皮膚，你已經係鬆弛咗嘅皮膚，直頭係已經係分離啊，
分離啊，去幫你去做一個高濃度濃縮活化修復，佢係促進你嘅我嚟做咩嘅咧？佢同啱啱噴攞支咧最大嘅分別咧，佢係幫你喚醒啊，喚醒你嘅骨膠原母體啊，即係我哋個骨膠原有分佢係小朋友啊，定係媽媽佢就會再生骨膠原出嚟噶嘛。但係如果小朋友嘅話，即係新嗰啲咧，佢就唔識得生骨膠原噶嘛。咁呢一款咧，佢就係叫醒你個母體啊，骨膠原母體，去刺激你個骨膠原母體，令到佢修復啊 ，recover 翻去啊。咁佢講到明噶啦，獨家技術混入纖維啊，黑科技佢將佢裏邊呢個咧已經係有埋埋線喎，有埋埋線嘅安瓶，裏邊混入咗埋線啦。跟住之後高濃度骨膠原啦，所以佢本身咧，你見到佢咧，我俾你睇下，打燈俾你睇下，佢係有一個活性喺裏邊嘅，佢係濃稠噶，因為佢本身就已經係有埋埋線啦，呢樽嘢係有埋埋線噶，但係